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只見陽光千萬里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Yo, welcome back to my Food Rock Channel。你好，我係 Edmond 暢少，大家好嘛 ？OK， 真係呢度係咪好熟悉咧？呢度就係我晏晝好中意食嘅安記雞飯啦。其實夜晚咧，呢度係一個好好食嘅叫菜食飯。呢度應該講係我嘅 canteen 啦，我係稱為係 canteen， 差唔多放完工啊，或者個朋友啊，每個拜五一定到嘅。你拜五揾唔到我，呢度一定係過嚟食飯㗎啦。今日都係拜五啦。約咗啲 friend 過嚟食下飯咁樣，但係呢度嘅鹹蝦炸、鹹醬炸雞翼係一定要嗌，炸雞翼一定要嗌，呢度係呢度嘅 favorite 啦，我嘅 favorite 啦。咁呢度叫咗食飯又平靚正，你又食咩都 OK 係咪？你咁驚啊？係啦 ，hello， 你好，食飯啦，人未嚟咪飲下酒先啦，冇嘢嘅。男人冇變。我得咩？叫啊！另外我未嗌嘢食啊！一個魚類魚油浸。炸雞一定要。我乜格式啊今日？記俾你先。出雞翼先啦。OK，嚟咗先，錄先啦，食住先。啊，雞翼可以嚟。雞翼先，好餓。其他嗰啲叫氣啊，加埋本低就6樣7樣咗咯。加埋本低2、4、6，加埋本低6樣。係啱。OK。You left me on red, I stayed on repeat, scrolling through things I didn't mean. Wish I knew what to delete when everything still sounds like we. You left me on red. 真係每次咧，呢度嘅雞翼，蝦醬炸雞翼，哇，正！然後咪再點埋呢個佢嘅物仔呢個 sauce， 好似酸梅 sauce 咁樣好正。佢點盤啊？好熱。哇！呢個雞翼，定到炸雞翼。再加6隻嚟啦，吹得細嘅。細啦，嚟啊！你唔食飯，我叫佢一樣俾你啊。我冇咩食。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就。平時咧，你可以嗌啲雞翼啊、水蛋啊、咕嚕肉啊、油浸非洲啊、蒸非洲都 OK 嘅，定係咕嚕肉，然後佛活都嗌過，好多嘢都可以嗌過。所以你哋呢度你放心嗌啦，呢度真係你去好多地方食叫菜食飯啦，你始終都會翻嚟呢度。你試下先啦，試下先。講翻。可以啊。呢啲真係靚啊！我咩？臭豆啊！哇！我大哥講係9節蝦。長大了。9節蝦。哇，好飽！咁啊喺我嘅 canteen 食飯啦，有時飲下酒咁樣。呢個差唔多1個禮拜都會嚟3擺噶啦。你撞我都好容易撞我喺呢個地方叫新金記啦。晏晝就一個好好食嘅安記雞飯啦，你可以過嚟試下。嗰隻蝦醬炸雞翼係一定要嗌，其餘嘅話你嗌咩都好好食嘅。OK， 你講係昌少介紹就得噶啦。OK， 繼續關注我昌少 Vlog 更加多美食，拜拜。